而家就離開咗佛羅倫斯啦，咁就嚟到咗一個喺比薩南部嘅一個小鎮，係喺海邊嘅一個小鎮。咁離比薩咧就大概係10零公里，唔到20公里嘅啫。咁呢度就舒服好多啦，就冇佛羅倫斯咁多人啦。佛羅倫斯到處都係人頭湧湧咁款，呢邊就感覺就悠閒寧靜好多，喺啲街道都好靚啊！呢個鎮叫做咩鎮話？里約窩。里約窩呢個鎮。佛羅倫斯遊客多到離譜，咁搞到啲住宿咧就係相當之貴嘅，啲酒店咧隨便都要1000、2000嘅啦，可能起步都要1000嘅啦，啲酒店1000到2000之間，2000嘅都係一大片嘅酒店，2000蚊一晚都係好普通嘅房啫，所以就唔住佛羅倫斯啦。而且呢個小鎮咧一嚟就喺海邊，有海邊嘅風景，佢有啲海堤啊、燈塔啊，仲有城堡啊之類嘅。二嚟咧，佢就離比薩比較近咯。我哋都會有時間就會去比薩就行下，比薩都係好出名嘅地方嚟嘅。佛羅倫斯嘅話，呢度去都其實都唔算遠嘅，想去都仲可以再去嘅。不過到時唔知有冇必要。佛羅倫斯咧就除緊佢啲文藝啊、古代啊啲建築啊出名之外咧，其實佢嘅足球都好出名嘅，特別係以前咁計啦，從70年代到90年代啦，意大利甲級足球賽係全世界都出名嘅。但係只係到緊90年代後期咧，就90年代初期啦，德甲亦都打得好好。嗰陣時候就德甲、意甲啦。90年代後期咧就係英超足球聯賽同埋西甲足球聯賽又多人睇啲嘅。而家意甲咧就係沒落咗嘅。意甲嘅年代咧就佛羅倫斯嘅足球俱樂部咧都係其中一支世界最大嘅俱樂部嘅。有好多出名嘅球員嘅當時。哇，係咁。呢度就係呢個里沃拿呢個鎮嘅街道啦，就唔知係咪中心。呢個鎮就幾靚嘅，幾悠閒嘅。都好舊嘅啦，睇啲建築物。呢個鎮都好耐歷史啦。佢離比薩就10零公里嘅啫。去比薩就搭火車過嚟就1個站嘅啫。我哋住呢度，聽日就搭車過去比薩。呢啲係辣椒。不過咧就搭唔到火車啦。聽日全意大利啲火車都大罷工。可能只能搭公交車。呢度係意大利第3港口城市喎。第3港口咁犀利啊？佢啲海鮮出口到全世界嘅。哦，咁呢度海鮮應該就好平啊。我見網上有好多人喺佛羅倫薩自駕過嚟呢邊食海鮮。原來唔覺意嚟咗意大利呢度食海鮮出名嘅地方啊，犀利。呢邊咧就有個好似中央市場咁嘅嘢，又係好多食品，特別係食海鮮平。佢係歐洲最大個幾個中央市場之一。哇，犀利！咁我哋住嗰度咁睇落都可能應該就掂當過巴塞隆拿嗰個波蓋尼亞市場。呢座就係佢呢個鎮嘅出名嘅教堂啦，上面有鐘樓嘅。呢啲教堂上面嘅鐘咧就係可以話係伽利略發明啦。剛才去佛羅倫斯今朝就係睇過嗰個伽利略落葬嗰個教堂啦。所有呢啲鐘都係以前都係用伽利略嗰個單擺嘅原理，所以就係有伽利略之後先至有咗呢啲鐘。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型嘅紅磚式嘅教堂。呢邊就係休閒嘅地方啦，本地人係咁。呢度就係呢個里沃拿呢個小鎮主教堂嘅正面啦。佢主教堂嘅門口同埋正面咧就係黐咗大理石嘅，幾靚嘅。但係成座教堂咧都係紅磚式嘅建築。有佛羅倫斯呢邊嘅教堂嘅特色就係有一條好似煙通咁嘅高起身嘅高塔。
似乎就個個教堂同埋出名嘅建築都係呢個風格啦。咁啊，教堂前邊咧就係佢呢個鎮嘅一個廣場啦，應該就係最大嘅一個廣場啦。咁啊，其實佢以前係鎮，其實而家咧就劃為市，整個片區裏邊嘅一個市嘅一個中心鎮咁解咯。因為佢係港口鎮，咁啊有港口咁啊，所以就人就比較多。咁啊，估計都係近年發展起身嘅城市啦。原先一直都係鎮嚟嘅呢個地方，咁啊係比較大嘅鎮啦。咁啊呢個廣場都係比較大嘅，對面呢間應該係購物廣場。咁啊係咁。咁啊而家嚟到呢個小鎮嘅海邊啦，其實係港灣嚟嘅啫，應該係未到真正海邊。咁啊見到好多帆船啊、遊艇停泊啦。對面外邊都係有啲帆船同好大嘅船啦。咁啊呢邊仲有城堡。咁啊去城堡睇睇先啦，不如。咁啊嗰邊有啲好大嘅船，應該係啲遊輪啦。咁啊呢度有雕像。呢個海邊嘅城堡都係呢個鎮嘅一個觀光點嚟嘅。我都唔知。而家就行到我埋嚟呢個海邊嘅城堡啦，都係紅磚起成嘅城堡。咁啊呢個小鎮咧就喺古代咧都係一個貿易嘅港口嚟嘅，所以位置係相當重要嘅。所以都會喺一個城堡喺海邊度鎮守住㗎嘛，即係作為一個據點咯。咁啊，而家就快出到去海邊啦。行到嚟呢個海邊啦，見到部好靚嘅老爺車。咁啊呢個就係佢嘅外海灣啦。咁啊，對面有升級，有遊輪，呢個好多層嘅，目測有1、2、3、4、5、6、7、8層嘅遊輪啦。咁啊，呢邊亦都有遊輪啦，呢艘就冇咁靚嘅，但係兩艘遊輪都係好大嘅，好多層嘅。咁啊，呢邊就係呢個港灣，就停好多帆船喺度啦。呢邊都係好悠閒嘅地方啦。咁啊，呢邊沿海咧就有人造嘅海堤。咁啊，嗰邊都見到有燈塔嘅，都係人造嘅海堤。咁啊，行過去睇下啦。啱啱呢個時候有日落，出嚟呢度海邊睇日落幾好。哦，呢啲係出去海堤睇日落。問問先。一路沿住呢個小鎮嘅港灣一路行，就真係好悠閒啊！好多帆船。呢個就係內灣，裏邊就係呢個鎮啦。咁啊，前面有燈塔。咁啊，嗰邊海堤上亦都有燈塔嘅，嗰邊有個外海堤，外堤就係人造嘅。係咁。呢個遊輪呢度下邊啦，咁啊呢個圍牆有個缺口，啱啱可以走入去。咁啊上邊又正有人喺度排隊上船，咁啊唔知好唔好走入去又跟住排隊上船咧？咁啊呢隻叫做維京號，係好大嘅一艘船啦。哇！後邊仲有艘好有1、2、3、4、5層嘅遊艇，應該都係好有錢嘅人先至有咁嘅遊艇。咁啊，繼續行前面睇下先。咁啊，呢艘維京號係靚過對面嗰艘
摩拜嗰艘遊輪，係咁。由海灣嘅依邊睇過對面鎮就好靚下啦，有城堡啊，有海堤啊咁，成個鎮就一覽無遺咁啊！相當悠閒嘅一個地方。我呢邊有遊艇，有帆船啦，呢啲啊海巡船啦。哦，佢拉起條橋板，呢啲啊帆船3桅杆嘅，3桅杆大概係呢隻係30尺到嘅遊船啦。咪呢隻，哇！呢隻睇落好掂當喎，2桅杆得個主帆同個前帆，咁啊一般就要用前帆比較多啦，好少用主帆啦。咁啊太陽能板，仲有個大方向盤，哇！呢啲掂當，呢啲比較新嘅帆船。佢裏邊空間好闊嘅，成個船艙裏邊都係挖空，都係居住空間嚟嘅，起碼有3房。佢仲有個摩打，即係冇風嘅時候就可以用個摩打仔夾住喺嗰度。哇！呢個大門仔，我哋一直見船都大門仔㗎喎。就係咯，呢啲係住家船啦，明顯就係呢啲一個哦，呢啲下邊有房，又係住家船啦。條仔咪得個。哇，幾靚喎！收船都幾靚喎。係啊，佢呢邊啲帆船就唔同美國嗰啲，美國嗰啲好多都係偏舊，幾十年前，呢邊啲係好新式嘅。佢呢度係做遊客生意呢度，唔係自用。係啊，好靚，好靚。我啲電視上。呢啲咁，真係好新款嘅帆船。但係呢啲係舊款，呢隻細嘅大概都係28寸到啦，28尺。舊款係顯得好屈質啊！都冇咁多毛嘅。係啊，呢隻都係舊款。喺嗰度係港口喎，有吊咁多吊機，港口嘅卸貨嘅地方，咁啊差唔多啦，去個港，咁啊係咁。